Hello，有冇成日去大阪？成日都係心齋橋，有啲悶呢？喺大阪市中心自駕遊又唔方便，我向你介紹南大阪街市附近嘅一個自駕遊嘅地方咯。係啦，呢一度我見到我屋企附近嘅環境都幾舒服嘅。呢條馬路咧一路沿住一路揸，一陣車每揸幾分鐘咧就會有一啲好嘅食肆啊，或者係有一間好大間嘅伊昂都喺附近啊。咁如果係搭鐵路嘅話咧，就係七道呢一個站附近都有一間好大嘅商店嘅，係啦。咁喺呢度有啲咩做咧？咁當然係感受下日本嘅環境啦。咁我向你介紹嘅就係嗰度有一間燒肉店啦，見唔見到有個燒肉個牌咧？係啦，行過去2-3分鐘啦。呢間燒肉店唔錯，幾好食。你可以睇下我其他相啦，睇下啲肉質咧係比喺道頓堀揾到嗰啲咧係靚嘅，咁個價錢都係好恰宜嘅。係咯，咁我呢一度行入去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嘅屋企啦，family 嘅呢個民宿啦。咁 family 民宿入面咧就有3間房嘅咁就有2個廁所、2個沖涼，咁一個小嘅廚房同埋 common 嘅 area， 咁可以聚埋傾下偈咁樣啦。係啦，咁每間房嚟講咧都可以瞓到2個人嘅，咁你可以睇到我2至3個人嘅，咁你可以睇到我其後嘅視頻喺屋入面嘅視頻咧，你就可以更加了解得清楚啲啦。咁2個沖涼2個廁所就係唔使大家等咁耐咁樣啦。係啦，呢一度咧其中一間咧就係我屋企啦。咁你如果租用咗嘅話，你就會知道喺邊間㗎啦。咁我可以睇一睇。係啦，就係其中一間。好啦，咁我其後你就睇其他片段，就可以睇到屋入面嘅情況啦。咁我向你再介紹多啲，了解多啲，你先放心租用喎。咁咧呢度咧，除咗自駕遊唔使講咁多，咁有好多人都係搭地鐵嘅喎。咁鐵路方唔方便咧？你如果鐵路你真係要係成日 shopping 嘅話，淨係心齋橋嘅話，你不如租我道頓堀嘅民宿啦。我道頓堀嗰度有民宿成棟嘅，咁成個團嘅人我都可以照顧得到㗎啦。咁就但係想額外玩係另外一種感覺喎。其實係呢一度係一個好好嘅選擇，至少係可以滿足你哋較多人，而係個費用係好合宜嘅一個情況嚇。好啦，咁頭先啱啱呢一度咧就有一間係賣藥嘅，賣化妝品嘅，咁就係開到夜晚嘅12點嘅。咁而呢一度咧，呢一間咧就係伊昂嚟嘅。伊昂咧，佢係有一個超級市場啦，生活日用品。2樓有一啲生活百貨，不過你哋係嚟旅遊，應該都未必係會話好中意去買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嚟呢度住1個月嘅話咧，咁呢一個地方係成日都會入去買嘢噶啦。就係頭先我所講開到12點嗰間啦。好，我哋繼續行咯喎。好，咁咧，呢一個站咧係叫做翠芳之心呢個站，去南波咧係15分鐘，最遲我試過20分鐘就去到南波，企喺南波嘅地鐵站嗰度噶啦。咁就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所講嗰個好多生活用品買嘅地方啦。咁可以轉右有間啡粉同埋洗衫嘅地方，其實都好方便。有時唔使帶咁多衫嚟，一家人一開一機衫你搞掂咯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個鐵路站啦，轉個彎就係噶咯。係啦，鐵路站附近都會揾到些少嘅食物嘅地方啦，有一啲街市買一啲好靚嘅肉，可以返屋企煮都可以喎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去南波嘅方向啦，咁而去機場嘅方向咧就喺嗰邊啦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喺南波出翻嚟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喺嗰度落車行過嚟啦。咁沿住呢度行過去，如果你揸車嘅話，你揸車5分鐘。咁但係如果你肯行15至20分鐘嘅話咧，其實去到另外一個 area，嗰個 area 有2個嘅溫泉，係天然溫泉，亦都有各樣麥當勞啊，吉野家啊，或者係皇醬啊，咁各類型嘅大型嘅食肆啦。咁就夜晚瞓唔着，你咪去玩下波子機啦。嗰度有一間波子機
咁我會覺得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日本嘅氛圍嘅情況之下，享受你呢幾日、呢個星期或者呢個月嘅旅程。好，向你介紹多一樣嘢。如果你唔係自駕遊，你係坐鐵路嘅話呢，咁呢個資訊都有啲幫助嘅。咁除咗由呢個係南海電鐵由呢一個站就係坐到去蘭波嘅，而由蘭波坐翻過嚟去機場方向嘅。咁喺度落完車之後呢，即係就呢度呢就會有一條商店根。沿住商店根行過去，大約係2分鐘咧，就會去到另外一條鐵路嘅。嗰條鐵路咧就係行得開得比較慢少少，可以欣賞到沿途嘅風景啦。一個站咧就去天王寺，一個站咧就去通天閣，所以都係一啲旅遊嘅必到嘅景點嚟㗎。咁咧除咗係即係玩大阪市中心咧，咁唔知你有冇留意界市咧？有一個叫界東呢個站咧，都係要坐呢一條鐵路去喎。界東附近就已經係好多旅遊書都介紹嘅一啲地方嚟。呢度就係我所講嗰條鐵路啦。係啦，一個站就係去天王寺，另外一邊咧就係尾尾須町，即係即係嗰個通天閣嗰一頭啦。好，我要出發去天王寺 shopping 啦，遲啲有機會見。咁咧先帶大家嚟去到樓上2樓睇下啲房間先。咁咧呢度有一個和室嘅房間啦，咁就擺咗一個係床褥，雙人嘅床褥喺度。點解係擺床褥唔擺和式嗰啲榻榻米呢？因為如果瞓得多嘅時候呢，嗰啲榻榻米比較攰嘅，比較傷腰骨嘅，所以嚟講我就會選擇咗擺一張雙人床褥喺度俾大家啦，係好厚身嗰一隻嚟嘅。咁瞓得都舒服啲啦。咁亦都添置咗個比較強嘅冷暖氣嚇，因為如果天氣凍起上嚟嘅時候呢，有一個強啲嘅暖氣嘅話呢，咁係會住得舒服啲。咁有啲人都中意住得光猛啲嘅話呢，咁其實可以係啦，咁咧開盞燈咧就可以光猛啲啦。咁就轉個彎咧，就去到我哋咧樓上為大家添置咗一個洗手間，咁唔使上上落落就可以去到洗手間啦。係啦，有時急起上嚟又要行樓梯落去都幾麻煩㗎，咁可以洗埋手嘅。好啦，帶大家睇樓上嘅第2間房啦。咁頭先嗰間房咧就可以瞓到2個人，如果真係要3個人嘅話咧，咁我都可以加個厚身嘅榻榻米，咁可以瞓得逼少少都起碼都係 possible 先啦。咁呢間房嚟講咧，如果再瞓多一個嘅話咧，就會相對地窄些少啦。咁如果係2大1細，我相信係足夠嘅。咁我整光猛少少先啦。係啦，咁呢間房咧嘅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同頭先嗰間房一樣，都係個窗簾咧，我係用2層嘅，因為當我住過唔少民宿嘅時候，朝頭早好多時候都俾陽光射醒咗旅行想瞓晏啲嘛，係咪？咁我都會照顧到呢一點嘅。咁亦都係有相同嘅冷氣機同埋暖氣機啦。咁亦都係多咗一個咧叫做露台，係啦。個露台嚟講咧，就有得擺咗一張台啦喺度啦，係啦。咁就夜晚諗下嘢，其實真係幾舒服咯。好啦，去到樓下啦，咁我介紹下個小廚房先啦。個小廚房嚟講咧，我哋都5臟麻雀雖小，5臟俱全。咁我哋都有唔同嘅煮食嘅用具啦。咁咧，我哋亦都擺咗張台同埋雪櫃咧，可以喺度。咁一班人飲下啤酒嘅企喺度又好，或者係入面有梳化坐喺度傾下偈，都幾開心㗎。
好啦，去到呢間個客廳啦。客廳嚟講有兩個用途喎。咁咧第一個用途咧就係睇電視啦。開燈先。係啦，咁呢一度嚟講咧，我想介紹下咧呢幅畫啦。係啦，點解會揀呢幅畫咧？因為我哋呢度附近咧係叫翠芳之森，附近有一個好大嘅公園，入面有好多樹，一個小嘅森林入面嚟。係啦，咁大概係2個地鐵站到嘅長度啦。如果中意大自然嘅朋友，不妨去嗰度神下運嚇，幾特別㗎。亦都嗰度亦都有好多人咧去我朋友咧會去嗰度，大阪嘅朋友會去嗰度幫客人去拍攝婚紗啦。因為去到夜晚冇人嘅你擺咩 pose 都 OK 㗎，亦都可以玩煙花嚇。所以嚟講咧，去到嗰度有啲人喺度燒炮仗，燒嗰啲火箭龍上到天喎嚇。咁比較特別，所以我幾中意呢個森林呢個感覺係啦。咁呢度嚟講咧，亦都有個sofa 啦，坐喺度傾下偈。咁如果真係萬一好多人用呢間房嘅時候，咁咧就可以有一 pair 人咧就瞓喺呢個梳化床度啦。咁而嗰啲床單咧亦都喺樓上個櫃入面咧係可以揾得到嘅。好啦，我哋最後介紹埋沖涼嘅地方喎。好啦，沖涼嘅地方咧，好啦，咁我哋有2個沖涼嘅地方嘅。好啦，呢度啦，咁就係啦，使到個不鏽鋼嘅浴缸咧，打開呢張嘢入面咧係洗到好乾淨。咁如果有啲人中意浸浴嘅話咧，都係歡迎嘅。有個廁所啦，咁 total 2個廁所咧，咁就唔使爭廁所咯。係啦，咁有個刷牙洗面嘅地方啦，亦都係有一個企站